我哋就要返香港啦。Hello，我係 Vicky 啊，今日咧同大家記錄下我哋星期日嘅生活。咁咧好似近幾條 vlog 咧，我嘅開場都係喺呢一個廚房嗰度同大家 say hi。因為咧我每一日喺樓上做完晒所有嘢之後咧，第一個到嘅地方就係廚房，然後就要喺廚房嗰度預備好晒所有嘅嘢啦，就開始我哋新嘅一日啦。上個禮拜英國嘅天氣咧凍咗好多，有一日咧突然間咧係中午嘅時候仲落雪添啊！咁今日嘅天氣咧就暖翻少少啦，有5到9度，咁所以咧應該陣間晏晝出街嘅時候咧都可以唔使着太厚嘅衫都 OK 嘅。而家就要預備今日嘅早餐啦。今日我哋嘅早餐咧就係食窩夫。呢部窩夫機咧係我上個禮拜咧趁 Black Friday 嘅時候喺 Currys 嗰度買嘅。佢係咁樣細細嘅一部，每次只可以整到1塊嘅窩夫嘅啫。咁價錢方面咧特價之後佢係11磅咋，所以我覺得咧平平地買嚟玩下都幾開心嘅。Hello，我哋今日食 waffle。食完早餐，我哋而家咧，應該話我而家咧就要執下篋啦，因為咧原來眨下眼數數日子咧，我哋就要翻香港啦。咁今次咧我哋會翻去3個禮拜啦，因為去旅行帶住 BBS 咧要帶嘅嘢都會比較多嘅，咁所以我就打算由今日開始執篋，咁就每日執啲，每日執啲，希望咧就唔好帶漏嘢。雖然咧我知道翻到香港如果帶漏嘢嘅話咧喺嗰度買翻都係非常之方便，但係盡量唔好嘥啲咁嘅錢，應買則買。你就咁睇見到我係有2隻篋啦，其實呢度係有3隻篋喺度，因為咧其中一隻篋咧我係就咁放咗落呢一個綠色嘅行李箱入邊，呢個黑色嘅箱咧係細少少嘅，咁所以就可以塞到落去啦。今日要執嘅嘢咧，都係嚟緊呢10日係唔需要用，但係我又必須要帶翻香港嘅東西。咁我哋由手信開始啦。其實呢個11月咧，我係成日出街咧都會陰啲咁樣去買定一啲手信啦，同埋一啲聖誕禮物俾人嘅。咁我琴日咧就去咗馬莎嗰度買咗一啲嘅手信。其實我知道香港都有馬莎，但係咧唔知大家啦。我自己以前喺香港住嘅時候咧，我基本上係唔會去馬莎嘅超級市場買嘢嘅。但係嚟到英國之後咧，馬莎就變咗係我經常去嘅超市之一啦。咁佢哋咧每年嘅聖誕節咧都會出好多好靚嘅聖誕 set 裝，咁所以咧我就想買咗一啲咧就帶翻香港送俾人。呢3間屋仔咧都係可以着燈嘅，可以見到個罐上邊有啲窿窿嘅。咁你開着咗盞燈之後咧，呢啲窿窿就會透光，咁就會好靚噶啦。另外我手上呢一個咧就我自己最中意嘅，佢係一個 projector。打開個蓋之後咧，你就見到佢有一個圓拱形嘅頂。當夜晚熄咗燈嘅時候，你就可以睇到佢呢一啲好靚嘅圖案噶啦。另外我買咗呢隻公仔俾花姐做手信，因為我之前睇佢 Instagram 話咧，佢中意呢隻嘢，我專登買咗隻細嘅咧，就俾佢可以掛喺手袋用啦。然後咧，我一定要記住帶呢一套 DJI 嘅咪翻香港整，因為係友友幫我喺香港嗰度買翻嚟嘅，所以我就諗住帶翻香港嗰邊睇下有冇得維修。然後要帶埋呢一套360嘅相機翻香港。咁咧，佢呢一個盒非常之好，因為咧入邊可以俾我咧好好咁樣將所有嘅配件排好，然後咧好安全咁樣收藏好啊，跟住要拎定條裙出嚟，一定要記得帶呢條裙啊！因為今次我翻香港咧，主要就係為咗出席表妹嘅婚禮，咁佢婚禮咧，我就會着呢套衫，咁所以咧就要提前放入行李箱啦。然後咧就好緊要帶呢一個專登放定入袋，我好驚自己唔記得帶啊！呢一個咧就係 Current Body 嘅 LED Mask， 我之前都有拍片同大家介紹過噶啦。咁佢而家咧都係我生活中嘅必需品嚟嘅。咁因為咧佢個體積真係一啲都唔大，所以帶去旅行咧佢係完全唔會嘥位置嘅。咁我就將佢放定喺呢一個袋入邊啦，咁樣就搞掂啦。
除咗 LED mask 呢一個月咧，我仲用緊 Current Body 嘅 LED 光療生髮帽，佢係一個好神奇嘅產品嚟嘅 ，show 俾大家睇下先。但呢一個就係佢哋嘅光療生髮帽啦。女人到咗中年咧，除咗要管理好自己嘅身材同埋皮膚之外，仲要管理好你嘅頭皮，因為咧脫髮並唔係男士嘅專利嚟嘅，女人咧都係有機會要面對呢個問題㗎。大家應該都聽過好多媽媽咧生完小朋友之後都有呢一個脫髮嘅問題。咁我自己好彩，當年咧就冇呢一個問題嘅。但係呢2年我就發覺自己咧額頭兩邊嘅位置咧開始係越嚟越少頭髮啊，所以我而家長期都要 keep 住有劉海去到遮住呢兩邊嘅位置。以前細個嗰陣咧，我會成日將啲頭髮咧 all back 咁樣紮起，都唔覺得有問題。但係而家咧真係唔可以咁樣做啦，因為真係好暴露咗自己呢一個嘅缺點啊，唔 OK 啊！你知啦，除咗皮膚之外，其實頭髮咧都好影響一個女人嘅視覺年齡噶嘛。咁我自己咧都試過好多唔同嘅方法，譬如咧多啲幫個頭皮做按摩啦，去到換洗頭水，或者食多啲含鐵質或者蛋白質嘅食物。但係咧好似都冇乜作用。上個月開始咧，我就終於試下 Current Body 呢一個嘅光療生髮帽。咁起初咧，我都係抱住試一試嘅心態，冇對佢有特別大期望㗎。咁但係點知試完呢一個月咧，我就發覺，咦，佢真係有料到喎，佢真係幫到我啲頭髮喎。用咗1個月之後咧，我發現額角嘅位置咧，真係開始生翻啲 BB 毛出嚟，超級神奇啊！然後我係勁開心咯，我完全冇諗過每日只係戴住佢10分鐘咧，佢就可以幫我慢慢改善到呢一個嘅問題啊。但係其實佢係要連續用16個禮拜咧，先至為之一個完整嘅療程嘅，所以咧我都非常之期待過幾個月之後，究竟我額角嘅改善會係點樣啊？到時我一定會再同大家分享嘅。呢頂生髮帽入邊咧，佢有120粒嘅醫療級 LED 紅光燈泡，呢一啲燈泡咧會用620至到660 nm 波長照射入到頭皮，可以加強毛細血管循環，令到氧氣同養分更加容易達到毛囊，幫助毛囊變得更加健康，髮絲咧亦都可以變得更加強硬有彈性，咁樣就可以降低過度甩頭髮嘅問題，同埋令到啲髮量咧慢慢咁樣增加翻啦。佢係一個非入侵性嘅療程嚟嘅，用嘅時候唔需要搽嘢，亦都唔會有任何唔舒服嘅感覺。每日我只需要戴住佢10分鐘就搞掂，非常之方便。另外佢嘅設計咧係由前額嘅髮際線到頸後上方嘅髮際線咧，都全面照顧得到嘅。呢個新髮帽佢有2個尺寸俾你選擇，咁我而家戴緊呢一個咧就係大碼嘅 size 嚟嘅。除咗可以揀唔同嘅尺寸之外啦，你仲可以用佢側邊耳機呢一個位置去到調校翻貼合自己嘅頭型。呢一頂新髮帽咧，我而家係同濤叔叔一齊 share 用㗎，咁我哋一齊養好頭皮，預防脫髮。然後我想講，我係好中意佢呢一個藍牙耳機嘅功能啊！咁咧，你戴住呢一頂帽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將佢連接翻你嘅電話或者係電腦，咁咧你就可以一路戴住，一路聽歌，一路煲劇，甚至乎打機都得嘅。我就中意戴住佢一路聽歌一路做家務，而濤叔叔咧就中意戴住佢嚟打機咯。呢一頂新髮帽咁吸引，你係咪都好想入手試試咧？而家用我嘅專屬曲去買咧，就會有8折優惠。呢個優惠咧係佢全年最抵噶啦。無論你係想試呢一個新髮帽定係 LED 面膜咧，都可以趁住佢而家全年最抵嘅優惠去到入手翻。咁呢個優惠咧去到12月7號就完噶啦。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啊！我仲會帶埋呢一條閃令令嘅裙咧翻香港着，因為咧我其中一日嘅行程咧，我就係 book 咗咧去 studio 嗰度影家庭相，咁咧應該今次會影一個聖誕節嘅主題，咁所以咧就帶定呢一套閃令令嘅衫去着。呢條裙其實幾重噶，佢個料咧係做得好足噶。PBS 嘅西裝，咁佢哋喺婚禮嗰度咧要做花仔啊，咁所以我就買咗2套西裝俾佢哋。呢一個藍色其實幾靚，同埋咧我揀呢一隻西裝嘅布料咧係比較厚身少少嘅，就啱翻冬天嘅時候着咯。嚟緊下個禮拜執好喼咧，可以拍條片同大家分享下有啲咩係旅行必帶嘅東西。跟住呢樣都好緊要，就係要帶呢一個真空嘅壓縮袋。我一直都係用開呢一個牌子，但係佢啲袋咧真係唔平，一個好似都要成200蚊港幣啊！但係咧佢又真係好襟用噶喎，好似都執得差唔多。我落去睇下佢兩個喺下邊做緊咩先。你哋做緊咩啊？俾大家睇下我哋屋企嘅聖誕裝飾。11月頭咧，我哋已經係佈置咗屋企啦。呢啲聖誕卡係舊年咧朋友送嘅，咁今年咧就放晒出嚟咯。然後今年我哋冇砌聖誕樹，所以就將啲燈咧咁樣圍咗喺度啦。自從掛咗呢一啲燈之後咧，我哋個客廳咧就冇再開過燈，因為咧每朝起身咧佢哋就會即刻開着呢一啲燈仔。
呢一個蝴蝶結就係掛喺聖誕樹上面嘅，今年就將佢放咗喺呢個門上邊啦。至於掛喺聖誕樹上面嘅波波呢，我就將佢貼晒喺呢一個牆上邊。喺樓梯嘅窗邊呢，我都做咗少少佈置。呢度仲有呢個恐龍，呢個蘇像，仲有個聖誕樹。11月最期待嘅事呢，就係 Black Friday 啦。咁咧今年 Black Friday 我都買咗少少嘢啦。咁呢兩箱就係我上個禮拜收到但係未開箱嘅東西。咁而家咧同大家開箱睇一睇咩嚟？多謝晒我。哇！我喺呢一間鋪買一對耳環咧，送俾表妹結婚嘅時候用。咁咧佢 Black Friday 就有個優惠，就係你買滿一個金額咧，佢就會送呢一個嘅禮物。即刻開嚟試下先。都係一款簡單嘅耳環，可以俾我平時襯衫用。咁我揀俾表妹嗰一個咧，就俾大家睇下先。我想揀一款耳環咧，就唔好太浮誇，然後咧佢可以結婚嗰日用完之後，平時出街咧扮靚嗰陣都可以嚟襯下衫。咁最後咧就揀咗呢一款啦。咁個實物都幾靚嘅。然後呢一箱大家都見到就係 iHerb。咁每一年咧 Black Friday 我都會喺佢嗰度買嘢啦，因為平時都有買開佢嘅嘢。咁 Black Friday 更加平嘅情況下咧，就冇理由唔入手嘅。唔算買咗好多，但係入邊90%嘅嘢咧，都係我而家有食開或者用開嘅。首先就有呢一個介紹過10萬次嘅保濕面霜，佢真係非常之好用，同埋價錢係真係好抵。跟住有我食開呢一個嘅魚油丸，呢一個咧就係星，然後呢一個係髮尾油。咁呢一個我都已經用咗4支5支，呢一啱蜜糖係第一次買嘅，咁我就暫時唔知道佢嘅味道或者效果係點樣。咁轉頭可以即刻試試。不過咧喺 iHerb 嗰度佢嘅評價係非常之唔錯噶。最後買咗呢一包藍莓乾，咁咧哥哥好中意食藍莓，新鮮或者係乾嘅藍莓佢都中意食嘅，但係細路咧就唔中意食新鮮嘅藍莓，咁所以咧我就買呢一啲嘅藍莓乾，等佢可以食啦。仲有我喺 Adidas 嘅官網咧，每人買咗2對鞋俾佢哋，咁其中一對咧就係呢一個嘅白波鞋，最簡單嘅款式啦，有3間嘅白波鞋。佢折咗之後咧，好似23定係24磅一對咯。另外咧就買咗一對黑色嘅全黑嘅波鞋俾佢哋返學着嘅。咁就每人有2對鞋，咁買咗4對鞋，夾埋都係唔使100磅，所以咧好抵。而家晾埋衫咧就要返教會啦。我發覺咧每一次拍喺屋企嘅 vlog 咧，我都會有晾衫呢一個環節，因為呢個真係我每日都必須要做嘅一個家務。所以咧唔好講咁多，我哋快啲晾衫。晾好衫，而家要返教會啦，陣間再講。返屋企啦！我哋而家咧要一齊寫聖誕卡，咁你要寫俾邊個？我寫俾爺爺、二伯同埋婆婆。我哋提早寫聖誕卡，跟住我哋今年可以拎返香港派。呢一啲就係我哋啱啱寫好嘅聖誕卡啦。呢2年咧，我哋都有寄聖誕卡翻去俾香港嘅屋企人同埋朋友，但係咧今年就唔使寄啦，我會直接將呢一堆卡咧親手交到去佢哋嘅手上嘅。我哋遲下香港見，拜拜。歡迎嚟到英國嘅冬天。而家係晏晝5點鐘嘅時間，但係出邊已經好似夜深咁啦。好味。今日佢哋2個比上一條 vlog 咧冷靜咗好多，佢哋冇喺屋企打交，亦都冇大叫，所以今日做得好好啊！你哋小朋友，我哋做得好，我有打交。我哋睇翻1、2、3、4。
於做晒今日要做嘅嘢，而家咧預備沖涼、瞓覺、休息，聽日一早又要起身返工返學啦。咁希望呢條片大家都睇得開心啦。我哋嚟緊 Facebook、IG 同下條片再見，仲有嚟緊香港見，拜拜。